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會係學下咧車啦。咁今次車嘅時候係有線嘅，面線同埋底線咧，你都應該要係處理好嘅。是否相同顏色冇所謂，你如果唔同顏色嘅都可以俾自己體驗到究竟係車咗出嚟嘅效果啦。咁好啦，而家你首先咧，我哋就有線啦。咁我哋就唔開電掣住，將塊布擺落去個壓布靴下邊，記住壓布靴係升高咗嘅。咁然後咧，將支針吉落去你想要嗰個即係畫咗線嘅位置啦。然之後放低一組嘅壓布靴，放低咗壓布靴先至好將隻腳晾上嚟你嗰個腳踏嗰度，唔使影噶啦。好啦，開呢一度。咁我哋尺同頭先一模一樣，不過今次係有線嘅。咁隻手記住係放喺呢個位，唔係推上去嚇。好，咁我哋眼望住咯喎，開始啊！1、2、3、4、5，停。1、2、3、4、5，停。即係如此類推，慢慢3、4下，咁你就好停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佢可以轉得到彎啦。咁你轉彎後同時一樣啦，跟住放低，咁你就繼續車啦。1、2、3，差唔多呢個狀態啦。咁你就咧一路嘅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車直線同埋轉直角，應該唔太困難嘅。咁到你再轉彎嘅時候咧，你放腳啦，咁又吉翻落你相應嘅位置嗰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睇唔睇到車咗嘅嘢啊？熄個燈先，係搭住係唔會見到你嗰條線嘅，直嘅，唔會歪咗嘅，咁就 OK 啦。